經過1連4日嘅淘汰賽，09年學界精英排球賽女子組嘅最後2強終於誕生。今日喺青衣體育館呢度就會一決雌雄，爭奪冠軍嘅寶座。身穿白衫嘅培英中學喺今屆賽事展現出王者霸氣，喺未失過一局嘅情況下嚟到今日嘅決賽。而佢哋嘅對手着起黃色衫嘅新法書院，就憑住有6尺身高嘅港隊代表劉嘉敏嘅壓陣之下，首次晉身決賽。第一局嘅比賽，首先攞到優勢嘅係培英中學，隊長張思敏今日明顯狀態大勇啊！呢位大錘手開段就接連以強勁嘅扣殺，幫球隊攞到唔少嘅分數。表現咁 sharp 啊！嚟支持佢哋嘅 fans 當然睇得好開心啦。而新法方面明顯就有啲緊張啦，一直去到中段，球員先至開始慢慢上力啊。憑住港隊代表劉嘉敏身高嘅優勢，加上多次嘅扣球得手，將比分漸漸拉翻近啦。而佢哋嘅隊長龍子雲今日亦有出色嘅表現啊！喺近尾局一度力追至只差2分，可惜就喺呢個時候竟然發球失誤啊！就咁將第一局送咗俾對手啦。到咗第二局，兩邊都爭持激烈。新法嘅劉嘉敏繼續有好嘅表現，成功攔截到對手之餘，強勁嘅扣殺更加係球隊嘅得分武器。而培英方面亦不斷組織攻勢威脅對手啊，令到局勢一直拉鋸。比賽去到中段，新法就憑住2次嘅扣殺得手，加上龍子雲難倒張思敏呢次扣殺，令球隊首次領先，逼到培英要即刻叫個暫停。加強翻防守嘅培英多次攔網成功，斷絕咗新法嘅攞分機會，成功將形勢拉翻過嚟。結果再下一城，以25-16取得第2局。嚟到第3局，已經冇得再退嘅新法實行放開嚟打，背水一戰。果然啊，球員個個都打到超水準，做好防守之餘，進攻更加係得心應手，完全壓翻住培英嚟打。不過，培英能夠以不失一局嘅紀錄晉身決賽，就證明實力絕非等閒。佢哋站穩陣腳之後，就開始大舉反擊啦，將輸咗嘅分數一分一分咁樣追翻嚟，成功將局勢逆轉。新法嘅球員承接唔到開段嘅強勢，嚟到呢度似乎已經敗局已定啦。最後培英就憑住張思敏呢記扣殺攞埋呢分，以總局數3-0擊敗對手，再度封后。而張思敏除咗帶領球隊攞到冠軍之外，自己亦憑住出色嘅表現，獲選為最有價值球員，真係喜上加喜啦！賽後我哋聽下佢有啲咩想同大家講啊！因為我就係覺得要打好一場波俾大家睇就好夠咯。至於冠軍嗰方面，我真係冇諗過會贏到新法咯，其實真係好開心咯。點樣慶祝啊？陣間咧贊助我哋上海集訓嗰個師兄咧就會請我哋食飯啦。咁夜晚咧我哋就會翻培英 BBQ 慶祝。咁之後嘅目標希望嚟緊嘅 BC Grade 學界會再有更好嘅成績咯。